大家好，我係小新。如果話國貿金剛華係香港人最愛嘅深圳商場之一，我估冇乜師兄會反對啊！位置便利，有街街行，又多嘢食，而最緊要嘅係金剛華多靚女行街嗎？確認過眼神，我遇上對的人。不過金剛華雖然近羅湖關口，但係有時行到攰攰地，又或者想玩足2日1夜，咁就可能會想揾啲平地過夜嘅方案啦。我同小威喺上星期就住咗一間喺金剛華附近164蚊包埋早餐嘅酒店，而呢個價仲要係星期6住嘅添啊！但係小新戴翻個頭盔先啊，房間係好乾淨嘅，但係就好細間，香港劏房咁上下大啦。如果對大細有要求嘅話，我估呢一集就唔啱你啦。但係如果只係想簡單咁住一晚嘅話，歡迎睇落去，睇下今次介紹呢一間啱唔啱你心水啊！我哋羅湖過關，搭一個站去國貿，然之後由 E 出口上去。上到嚟之後，我哋調翻轉頭走啦。嚟到大馬路，我哋係唔會過對面嘅，向右轉，各位會見到包師傅。繼續直行，喺百果園呢度第一個路口踩急 brake 轉彎入去，行到底之後向左轉，由地鐵過嚟總共5至8分鐘左右啦，就會見到目的地噶啦。入到嚟會見到個大堂係行青春風格嘅，成個佈局佈置得有啲似咖啡店，而對住個櫃面有個細細地嘅休息空間。個裝修行青春風格，房嘅 size 就行極細主義啦。6種房型，由12到25平左右。床嘅大細分咗3種，1.2米、1.35米同埋1.5米。至於價錢，就根據房嘅 size 分咗6種。我哋今次住嘅就係中等價錢嘅舒適大床房，1.5米大床，164蚊包埋早餐。而呢度成層樓都係屬於酒店嘅，所以間 lift 都係獨佔㗎，亦都可能因為咁，電梯係保持得十分之新淨嘅。出到嚟畫面都見到啦，走廊係簡約得嚟，好乾淨㗎。然之後就到主角啦，我哋嗱睇埋間房先。其實間房就好細嘅啫，好快就介紹完噶啦。一入嚟就係一張1.5米嘅床，望落去白雪雪，摸落去滑嘟嘟。我哋再睇近啲啊，枕頭都係好乾淨嘅。然之後左手邊有張台仔啦，2支水再加埋紙杯。之後行返過去門口嗰邊睇下個廁所啊。咁就其實都係好細間啦，右手邊企缸，跟住左手邊馬桶。水力嚟講呢，試下係屬於柔和嘅，而幾秒鐘都應該有熱水出嗰種㗎啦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，應該就係呢間房嘅最佳形容詞啦。雖然呢間酒店嘅價錢平啦，但係其實除咗細啲之外呢，整體嘅感覺係幾 OK 嘅。各位睇睇個地板係好新淨嘅，甚至連牆身木嗰啲位置呢都係好新㗎。就只有嗰啲牆油漆嗰啲地方呢，有時就係會比較花咗少少咁樣嘅。而睇過小新啲片嘅朋友都知道，我哋係有讚又有彈㗎啦。頭先講完房間啲唔錯嘅嘢，而家就要講下佢哋嘅缺點啦。雖然我哋係住4樓啦，但係宵夜時間樓下啲人聲依然係大到可以穿過個窗嘅，所以靠近食店呢邊嘅房間係會比較嘈嘅。而除咗噪音之外，仲有一樣嘢係要留意嘅。張床對住嘅就係電視機，但係佢哋就好得意嘅，
小新嚟住過幾次啦。佢哋就算同價錢嘅房呢，電視嘅大細都有唔同嘅。有時咧就會啲房係得20寸電視，而有時咧就有成30幾寸。而且好得意嘅係咧，有啲房嘅電視係冇信號嘅，好似我呢間咁樣啦。而另外一啲係會有嘅，但係有嘅你都應該未必會好中意睇噶啦，因為入面嗰啲雪花咧仲勁嗰啲華潤雪花啤酒嘅。雪花啤酒，睇雪花電視，飲雪花啤酒。The next morning， 早餐嘅時間係7點半到9點半，我哋而家就去八卦下有啲咩食先。用餐位置簡單得嚟，乾乾淨淨，所以係食得放心嘅。食物嚟講，比我哋想象中豐富啊！原本以為得烚蛋腸仔，但結果係現場有10零款嘢食。呢個唔係紅豆沙，係八寶粥。而除咗正常早餐食品之外，仲有少量簡單嘅水果添。講真，160蚊跟埋早餐，我哋不能要求更多㗎啦，食得好滿意。但係如果各位真係唔啱食，呢度係國貿嚟嘅，咪出去揾間鋪頭解決咯。而家嚟到影片嘅最後，小新就約略講下附近有啲咩嘢啦。喺正樓下兩邊有啲簡單飲食店，夜晚有得食火鍋同埋燒烤，朝早就有得食粉麵米線。行前少少有間洗腳嘅鋪頭添。喺洗腳鋪轉右有間中國人的漢堡塔斯丁，但係呢條街唔嘢少㗎，小新叫佢剪頭髮一條街，成條街都係25蚊嘅髮型屋。至於25蚊剪出嚟係咩樣？嗱，而家俾個樣板各位睇睇啊！確認過眼神，我遇上對的人。冇錯，小新呢個風靡萬千少女嘅髮型就係25蚊剪出嚟嘅。但係而家講翻正經嘢先，行翻出大街，全條街都係食。而去到馬路口呢邊係東門，呢邊係金剛華，而呢一邊行10零分鐘就到羅湖關口。所以住呢間酒店主打嘅就係便利2個字。整體嚟講，小新覺得除咗細之外，呢間酒店其他嘢都好 OK 噶啦。好啦，今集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請記得點讚、關注同埋轉發，多謝各位。